阿平又俾你水咗嚟上嚟睇路啦！一睇呢個3個金波咯，就知道係中澳春城啦。成個珠海坦洲我最熟噶啦嘛，我就住喺隔籬國際花城。咩話？人哋返佣返幾多俾你啊？我返8萬俾你夠唔夠？咁呢，我呢邊呢即刻俾你3萬現金揸喺手上，跟住呢上我哋公司簽埋合同，過嚟落訂。咁收咗佣之後呢，第一時間俾翻你嘅。好多街坊呢。揾嗰啲 agent 人又見唔到，公司都唔知嘅喎。咁聽保我份人，阿平你仲唔熟咩？成個大灣區最老實嘅 agent 噶啦。咁中澳春城呢個屋苑咧確實唔錯嘅，咁配套係成熟嘅。咁5分鐘咧可以去到我哋華發張都啊，3號會員店啊，仲有優惠城啊，落到樓下咧就可以享受到呢啲配套啦。有我哋街市啊、超市啊。所有都齊晒噶啦，仲有我哋農家樂嘅，得閒咧可以翻嚟食下野味嘅。咁咧屋苑咧樓下咧仲有我哋呢個直通巴喎，個零鐘咧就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太子荃灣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嘅，每日4班啊。咁呢個屋苑咧依家賣緊咧係40棟同埋41棟，有精裝同埋毛坯嘅。咁你呢邊咧中意毛坯咧，咁我哋公司咧都有裝修公司團隊嘅，呢個幫你去搞得靚靚正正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屋苑睇下。依家咧上到我哋呢個12尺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嘅，咁我哋呢個客廳咧4米嘅一個開間，非常之闊落嘅。咁我哋呢邊咧一個露台咧係剝咗嘅，做咗封窗設計。咁我哋呢邊咧係半中身嘅，可以睇到我哋園林景觀，非常之靚啊！咁我哋睇翻我哋嘅呢個餐廳啦，咁我哋餐廳呢邊咧可以擺個4到6到8人台啊，完全冇問題嘅。採光非常之好，可以睇到我哋光景嘅。我哋廚房呢邊咧係做咗一個 U 型嘅設計。都係有一個明窗嘅喎，非常之闊落嘅一個廚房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，我哋休息區呢邊咧，首先睇翻我哋嘅一個衛生間，衛生間都做咗乾濕分離嘅3段式嘅設計。咁睇翻第一間房啦，第一間房咧係我哋嘅一個公主房嘅，可以放1.5米嘅牆，3邊落床位，完全冇問題啊，夠晒用啊。咁睇翻我哋第2間房啦，呢度咧可以組成我哋私房，都係睇光景嘅喎，採光性非常之好嘅。重點嚟啦，睇翻我哋主人房。咁我哋主人房呢邊咧有一個非常大嘅一個衣帽間啊，呢邊咧都可以睇光景嘅，採光非常之好。哇，呢度可以擺翻你所有嘅靚衫靚褲啊，空間完全夠用嘅。咁睇翻我哋呢個主人衛生間，主人衛生間咧都擺咗一個浴缸嘅，非常之闊落嘅，戶型非常之方正嘅。睇翻我哋最尾嘅一個主人房呢邊嘅，可以放個2米大床，3邊落床位，完全冇問題啊！呢個戶型非常之靚嘅，而且係精裝修嘅。咁中意呢個屋型嘅朋友咧，快啲搵我推過佢哋啦！